Hello，大家好啊！今次 Jenny 咧就帶大家去呢個深圳萬象天地嘅慶春撲門食素食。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啦？呢間餐廳係2023年米芝蓮推介嘅餐廳之一嚟㗎。如果大家要等位嘅話咧，可以坐喺等候區度斟杯果茶飲。餐廳裝修就日式風為主嘅，真係好靚㗎。啱啱入去嘅時候咧，就會有少少一個日式庭園啦，都非常適合大家打卡嘅。原來慶春撲門呢，喺好多地方都有分店㗎。我哋今次呢，就因為北上深圳，所以就揀咗喺萬象天地嘅呢間分店嚟試一試。我哋今次呢，就等咗大概15至20分鐘到啦，就可以入座啦。然之後我哋就因為4個人啦，所以就係坐呢一種卡位嘅，感覺呢都真係幾靚，亦都非常適合打卡㗎。咁除咗打卡之外，就睇下佢嘅食物究竟係咪真係好似外間所講咁好食啦。同大陸好多唔同地方嘅餐廳一樣啦，佢都係數碼點餐嘅。咁至於呢本實體嘅餐牌呢，就係我問店員攞嘅，因為我覺得實體睇起上嚟呢比較實在啲啊，同埋呢亦都比較清晰啲。始終電話個 mon 大細有限啊嘛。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都會去慶春撲門嘅話呢，我就強烈推薦大家要試呢個榛果糙米漿啦。睇片咧，大家可能以為呢個榛果糙米漿咧係凍嘅，咁但係其實佢就係微暖嘅，而且咧真係有好濃郁榛果香味嘅。你唔需要好用力咁去品嚐，但你都會飲到嗰種榛果嘅香味。呢一款飲品除咗好味之外，亦都真係非常之打卡㗎。而桂花荔葡芋頭咧，就幾乎係每一台都會點嘅餸嚟嘅。佢嘅芋頭咧真係好綿滑，入口即溶，再有淡淡嘅桂花香味，食落去都幾清新㗎。作為一個開胃嘅前菜，的確唔錯，亦都令到我忘記咗啊，原來我係食緊素食㗎，估唔到素食可以咁好味嘅。另一款呢，就係紫蘇牛油果，佢除咗牛油果之外呢，就仲有一少少番茄粒啦，而佢醬汁呢，有淡淡嘅 wasabi 味，所以呢，亦都係另一款開胃嘅前菜嚟嘅。中意黑松露嗰陣味嘅吃貨朋友就千祈唔好錯過呢個招牌菜黑松露炒飯啦，黑松露味呢，非常之濃郁嘅。面包现做的，想先锅看吗？现在面包的锅也很快。好，谢谢。而石磨黑麥雲吞呢，就相對地比較失色啦，但係味道都係唔錯嘅。生煎包咧，因為係現場即點即包即煎嘅，所以樣樣都恰到好處，脆卜卜之餘，亦都熱辣辣咁樣上台嘅。另外一個充滿驚喜嘅菜式就係佛陀碗啦，佢裡面呢有好多唔同嘅質感啦，譬如腰果啊、番茄啊、糙米啊等等等等，咁樣令到成個飯呢嗰個口感啊或者個質感呢都非常之豐富，而且食落去呢的而且確係真係唔覺得自己係食緊素，因為
對食素嗰個感覺就係、通常都好寡啊、好齋，但係呢個咧就真係非常之好味嘅，變咗我哋大家咧都食得晒成碗啦。至於沙律方面呢，我就覺得中規中矩啦，冇乜驚喜，所以大家可以試可以唔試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咧？頭先咧好多碟餸啦，或者飯咧，都係個店員幫我哋去處理好，咁然之後就再分俾我哋嘅。所以服務咧的而且確係真係解釋咗點解咁多香港人都中意北上，而且佢每位個價錢都唔算好貴咋，人均都唔使100蚊。如果你中意 Jenny 嘅分享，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下次再見，拜拜。